今輯嘅美女廚神都會請佢哋一位親朋戚友上嚟幫手助陣嘅。好，我哋先介紹廚房先。雪糕廚房嘅有 Angelababy， 波板糖廚房嘅有丁丁，蛋糕廚房有廖碧兒。等我先介紹廖碧兒帶嚟嘅拍檔就係陳山聰。Hello， 炮哥，嘉銘放心啊，有我喺度冇事。我攞啲頭髮三孖晒出嚟咯。係啊，電完咗2次冇事。丁丁應采兒嘅幫手就係羅利維維。咁你拖住我，你放心啦。因為咧嗰啲生粉咧係用俊興嗰個廚房整出嚟嗰啲。好，仲有 Angelababy 帶嚟嘅就係佢經理人阿 Kim。哇！識唔識煮嘢食？識唔識啊？識唔識煮嘢食㗎？識㗎。好啦，我尹師傅咧就將會係我哋評判之一嚟嘅。OK，就俾多啲意見。好，正式開始。Angelababy 嗰度開始啦。你咩話？一嚟就洗手先，都唔使咁耐。段咁切開咁就你哋夠膽食啦。兩住一齊先，淨係煮過荷包蛋嘅啫。阿媽咪就整咗好多餸啦，但係我就真係未得到個真傳。你睇多數。佢啲散曬咁滯咯喎。繼續。Angelababy，係啊，你可以，你識唔識啲咩敲擊樂咁樣？可唔可以打隻歌出嚟咧？我諗我 OK 嘅啦。你拎起佢嚟睇下，嚟睇下。嚇唔係啊嘛？哇！爆咗個新年到喎。手擰佢，即係個搓下咁樣令佢好舒服，即係要温柔啲，咁你陣間食咧就開心啲嘅。喂，左輪，好啦，時間關係咧，我哋搞下面湯啦。係啦。有啲誠意啊呢個。係唔知知唔知道？哇！睇到都好似好我又幾好手勢。你係咪覺得其實覺得好好玩啊？越練越耐咧。係啊。咦 Angelababy 嗰個勁嘢係你整緊蛋糕啊？哇！咁大隻喎，Baby 嗰個係獅子波啊，獅子波啊，係啊，你係咪整獅子波？其實好有心㗎啦已經。我知道我整晒啲肥肉俾你，唔俾你哋食啊！你睇下啲肥肉。即係為我哋嘅健康着想啊！所以一陣我嗰碟係食得嘅。我話阿拉炳哥話即係幫炸蛋啫，你唔使真係整幾個手榴彈出嚟喎。而家根本就有整緊手榴彈，整啲手榴彈咁樣喺度，我就覺得阿炳哥咧就比較有啲信心啲，擺喺個蛋上面炸。我哋陣間咧，我諗我哋熟咗幾隻。我要嗰個啊，唔係佢個朋友啊，佢個朋友啊！睇嚟阿應采兒都係靠啲餃子去補飛啊！佢諗住。其實嗰啲伴碟我哋係唔食嘅。你喺隻餃子度簽名，你要記得先好啊！話俾你聽，你食翻嗰隻啊！哇！呢個哇！你要煎幾多年先熟啊？奧運咁冇得睇嘢。奧運之前係咪唔夠油嘅咧？嗰度嗰部分啫。嚇，煎完㗎啦！煎完㗎。孭住，你睇裏邊幾點紅。食先？呢個名生熟啊嘛，一陣食你又知好食㗎啦。一間食你就知味道。佢啊！未得㗎。加啲油。哇！你嗰嚿做咩啊你啊？做咩自己喺度鬧交你兩個啊？唔係啊嘛，咁揸唔到。呢個學生係完全唔聽教好，出嚟佢自己有個自己嘅風格喺度搞。冇錯，好惡教。邊個取着佢真係，唉！哇！你阿碧兒個賣相 OK 喎。俾主持人睇下我哋個點啊！傑作先，咦？個樣 OK 喎。有啲計嘅喎呢個。好似漢堡扒喎。因為佢個朋友成日都整扒嘅。哦。一路煮住一路吹頭髮。我冇嗰個咧風扇咧喺度吹住我，好靚。 OK，冚蓋。係啊，你可以耐啲先反轉㗎。 OK 喎，nice。好啦，即係你自己以為啫，你食先啊！ At least 係一個波波嚟㗎，係咪先？OK 啊，好似一個漢堡扒，好靚喎，Yo！啊，如果你整個炸雲吞會唔會比較突出啲咧 Baby 呢邊係 Angelababy，哇！呢個煲切小葱啊咪，你呢個你個奧運環點啊？切小葱。我知道啊，啱啊呢個。佢嫌呢個煲唔夠大啊，佢用個鍋嚟到煮熟佢。 Angelababy，我哋唔係食盤菜喎。你呢度入邊都唔熟啦。生啊！未得。你點整熟佢啊？未得嘅，等多陣。應該就喺度整熟咗佢咧，就咁樣加色。呢嚿嘢好似馬騮腦咁樣，而家整到。嗰呢度點先？呢個點先？搞先。山木戰場，燒到邋遢，之後有三個組。低佢係啦。哇！你攞個兜，攞個兜袋住。哇！胡椒粉味好勁喎呢個。咁而家咧又加顏色啊！落去。喂，好咯！師傅看住啦。啊，幾靚！
靚到爆，跟住加少少色俾佢啦。咩色？哇！呢個好似雞扒咁嘅。誒落少少花雕酒，喂又幾靚喺個煲邊度蘸落去，係啦，圍住又炸雞咁。哇，係咁倒啲咩落去啊？跟住咧，秘技喎，倒落嚿肉度。秘技哇！窩蛋牛肉飯，窩蛋牛肉飯，你要整個窩蛋佢又撩爛個蛋佢啊？蛋仲識起泡嘅添喎。使唔使落啲烏冬添啊？我哋幫阿生葱冚蓋。一排嘢啊！冇嘢啊！嗱，見唔見到啦？嗱，出煙啦，呢個 moment 緊要啦。會煲邊度咁樣肥落去？哇，係咪賺到㗎？係咪洗煲蓋咋？我哋而家等咧，喺個煲面度咁犀利再次有煙出嚟咧，咁啊食得啦。我哋一齊望住佢。喂喂啊！嗱，有啦，有見到醫生。犀利喎！喂，咁你煮剩嗰一盤點搞啊，Angelababy？哇！如果電視機前面嘅你係聞到香味嘅話咧，咁就好啦。聲可以搞笑。哦，完成添。呢個佢。我都順利完成嘅。我以為佢咁醒目，即刻倒瀉曬佢。哎呀咁啲。廖碧兒將獅子頭變咗漢堡扒，味道又會係點嘅咧？哇係，有肉汁嘅喎。我食個菜啊！ OK。大啲太甜咗。嗰個餃子啲味 OK，就唔會話鹹，唔會話甜。評判又點睇？今日客人嚟咧，就梗係客人食先㗎啦。即係我哋行先啦，要。你唔好講我哋啊，係拉炳你食先。好嘢！死就死啦！獅子頭裏邊咧係咪有啲半液體嘅狀態嘅嘢咧？應該嗰啲係蛋漿嚟嘅啫，我都冇見你哋落蛋。有啊，係啊。咁齊嘅又認得。你頭先有冇睇我發？但係獅子頭 pass。啊，真係夾唔開嘅，點解？嗯，熟啦係咪啊？幾香添我都覺得。我想飲啖湯添。我都有啖湯。咦，個湯 OK 喎，幾鹹下喎。哇！我又變飯嘅。唔係啊，蛋漿嚟㗎。又係蛋漿。係啊，蛋漿真係滑過入邊。係啊係啊。啲肉都熟，點解啲蛋唔熟？好，我就信你蛋漿，我吞咗佢。大有進步啊！比起第一集。係你食面嗰陣冇啦喂。哇！真係滑滑捋捋喎。味道都幾好喎又。即係嗰個獅子頭入邊一咬開咧，就有豬羊粉嗰個感覺，食落去好滑。啱啱合格6分。我就係咁樣嘅。我係9分，係個樣唔似獅子頭嘅。8分，我就俾8分，1分就扣咗。我覺得重咗少少胡椒粉味。另外咧就係啲肉入邊咧就有啲散散地嘅感覺，少少，咁就扣咗2分。我都係俾8分嘅，已經係相當唔錯㗎啦。好啦，我就俾7分嘅。本輯節目獎品獎金非常豐富，其中 Slapshot 系列包括有由捷成洋行送出可以拍 HD 高清影片，仲可以1秒30張連拍嘅 Casio X-Lim EXFC100數碼相機，總值59,000。其他獎品獎金仲包括有寶德康養眼及保健產品年獎金，總值513000。Fiorucci 意大利皮鞋及手袋專門店禮券，總值228000。喜力香港有限公司送出精美世界餐具禮品，總值513000。Beauty Forever 美容纖體中心送出美容纖體禮券及獎金，總值256,000。輪到侍應彩兒呢個窩蛋獅子頭啦，賣相就唔錯啦，味道唔知點咧？食先，自己食先。得唔得啊？我有隻吉祥擺喺邊。味道幾好嘅，不過獅子頭咧就直頭係好似嗰間好出名嗰間上海鋪咧，乜嗰度食。好浮誇你，浮誇，你咁啊？好就好就，不過淡咗少少。咩啊？淡咗少少。咩啊？咩啊？等我試。輪到評判試食啦，都係我哋嘅客人行先嘅。我哥冇理由鋪我係嘛？阿炳，你叫得我嚟呢度食嘢，梗係要你試先㗎啦。嗱，孝哥，我覺得咁，呢個你試先，一陣嗰個就佢試先㗎啦。孝哥你好靚仔，梗係。哇！你真係型啊！但係真係咬唔到喎，爭爭地啊！我而家吞好唔吞好啊？講真啦，上節目啫，唔使揾命搏係嘛？冇理由要我死多次㗎。有棘住啊！唔係啊，係嚿肉嘅問題。係啊，冇所謂㗎啦，炳。有事咧，大家都係隔離床位，傾下。餡整好咗㗎。好平
劈喎，嗰啲古仔，我唔知點講，總之個劈嘅最貼嘅，一劈啊，一劈嘢。翻嚟啦，翻嚟，2年半前嘅感覺翻嚟，好冇進步啊！你嗰2年幾，好照得下喎，好襟照啊，好心照啊！啊，以我專業廚房嚟講咧，色香味都幾好啊，搞食。我覺得感覺到嘅嘢，我以後咧就喺屋企咧就唔會俾我嗰啲小動物咬拖鞋噶啦。原來個感覺係咁難受嘅，係俾人減肥用嘅，嚼落去食咗個味就算啦，吐翻出嚟咁咪唔肥咯。係喎，嗰個菜整嗰啲酒味入去都唔係好掂啊！我俾7分。我都係咁啱得咁巧又7分。色嘅香味咧就真係有嘅，不過係食唔到嘅啫。我好中意佢一下喺啲酒咧淋啲酒喺個煲蓋嗰度，嗰個比較有啲新鮮感，有啲創意，係有誠意嘅。阿哥你應該食個煲蓋啊咁樣。你話咁講咯，係對唔住，我真係衰，個把口真係好鬼衰喎，真係。我都係俾7分啊，即係又咬唔開啦，但係個味道都 OK 嘅。咁但係呢個味道真係 OK，同埋我覺得維維係真係識煮嘅，所以我俾7分。喺煮菜方面嚟講咧，我可以俾9分。我都係俾7分嘅。嗰個煲蓋嗰一下嘢咧，就有感情分，真係有感情分，型啊嗰下嘢好有型啊，我覺得。食煲蓋啦你，我係啊。Angelababy 嘅作品賣相似乎麻麻地，等佢自己同現場觀眾試食啦。食咗先，經理人叫你食先啊！經理人都唔敢試啊，叫你食先啊！哇，你咬唔開喎，橡筋咁樣啊！哇，真係幾好食喎，送飯一流啊！聽佢大細嗰啲。唉，天堂見啦呢單嘢。淡咗少少。真係好夠味。獅子頭變咗新機款，你望住 Angelababy 話夠味啫喎。真係 OK 啊！評判你哋話。阿孝哥，嗱，我哋今日上嚟做客人都頂咗2鋪啦，係啊，你打推咗，係，咁係時候啊，俾啲揸 B 人試下先啦。係啦，你嚟，師傅都笑，哇，都係一個生㗎，跟住係撕開嗰啲獅子啊！呢啲唔係講玩。我哋當冇嘢咁食，我生嘅喎，呢個喂，但係我呢度又熟熟地喎 ，baby 俾我嘅好 lucky 喎，今日都係冇乜信心啊！食咁細嚿，邊度食得足㗎？食大嚿啲先。唔食真係嘥咗，真係唔好頂啊！Angelababy 真係，啊好味。係有時唔好吞。對我哋嚟講，我呢一嚿咧就唔係真係完全生，7成咧3分嘅，因為啲嘢就係生嘅。雖然行啊，但係勉強行㗎啦。我就行到真係就其實而家都避緊嘅，所以5分啦。我就好好彩啦，食到嗰嚿咧就係比較熟嘅，所以我俾5分。我咧本來俾3分嘅，但係因為真係中咗你嘅降頭，所以俾5分。個餃子有誠意嘅，即係比較完整嘅，又有味道嘅，唔錯㗎啦。總結指定賽績回合分數 ，Angelababy 30分落後，應采兒44分穩守第2，廖碧兒就有46分暫時領先。睇嚟頭2位會有一番龍爭虎鬥啦。